唔係未試過自己。企頭，企頭，企頭，起身，企頭。點解跳佢就係唔腳咧？係唔腳啊？跳下啲絕對有機會。拎左手。廢話，你連佢下邊都冇機會嘅一課，全部都廢話嚟嘅。黎康要都入到，你入唔到。黎康最慘就係呢樣嘢啊嘛，佢唔跑都入到喎屌！佢唔跑，人哋有樣喺度嘛。佢唔跑都入到㗎，啲慘喎。志勇叔同我講話，你俾人哋射個罰球，你企喺籃底籃花下面等個波落嚟。你企喺籃底等個波跌落嚟，係咪真㗎？你射個罰球咪去攞咯？我話你就咁企喺籃底等個波落。唔通我跳起高聽定佢啊？唔係，你應該企翻側邊啊嘛。第一次係咁咯，之後第二次我冇啦，阿朱第二次冇啦。佢第一次同我講我改咗啦呢個。志勇叔都鼓勵唔到啦。所以話就算我下年去考，我都唔會同佢哋講，我自己考完入去就算啦，我都唔理。係入過。啊？我考完第二次我都唔會去簽個頭同位，我考完我算。可能覺得壓力仲細添喎。我覺得全部都要 fail 晒，你老尾筆試過唔到，過都係算，過都係算。即係學霸啫嘛。喺中間，喺中間。落位啦，一個得啦。而家又做女仔，哎呀！都吹得唔係咁好啊自己。你即係掛咗主席位啫，主位啫。我哋過啊！你做多手，幫過。打兩啲錯唔使啊！藍色先係熱兩飯。
位咩好位啊？Hero。好嚟。去啊！而家人上啊！唔好望啊！冇車上，冇車上。冇地。你識唔識寫字啊？識寫字啊？我一次寫咗第二分。去邊啊？繼續，見咗右邊，企右邊。我哋進攻。搞掂。喂 pressure， 喂呢度係做馬幫佢㗎，多人，你哋唔使咁上啊！少啲手啊！好得嘅喎，呢位零點錯，呢位。喂，避唔好，唔使避啊！對波啊！逼咗手。哇！繼續逼咗邊係啦。有啲9歲嘅。好啊！藍色2號3犯天方門。冇錯。Hanson 4犯啊！Hanson 4犯啊！係3犯。13號天犯。係咪啊？你闖。好一場得㗎。喂，好啊！兩場。女仔之前都成日我要包。而家唔會啦。學校嚟喎，呢個係唔係女打喎？落學校嚟喎。副機，回翻你。我幫你撳啊，你搞啊！慢嚟。好威晒。好晒，球證暫停。嗰屆有試過界。
你寫啲苦啲咁啊，學㗎嘛。你唔好俾佢中間。10秒，8秒，7、6。你俾吹咗先啦。開咗啦，係啊。8號有個波，你開咗？算啦，開埋呢場先啦，約佢。我驚你忍。